老師教我咧，最緊要記得，佢最緊要嗰張紙唔好咁大，因為你手震嘅時候咧，張紙大係會擴大嘅震動，下邊嘅人就睇到啦。所以咧就摺啲細紙，所以你見到而家啲司儀都係攞啲 Q 卡啊，細張啲。咁或者而家興就用手機啦。其實真係好驚嘅，企喺台上着啲褲咧就千祈唔好着緊身咯，鬆身啲嘅，震到點啊？睇你唔到係咪？所以各位其實演講係有技巧嘅。各位你會唔會欣賞啲人口才好嘅？最緊要嘅咧就係逆球進啊嘛。New Life 好特別，你有冇諗過70歲可以做司儀啊？大家俾啲掌聲，佢啱上個禮拜一咧第一次做咗司儀喎，70歲，即係各位學無止境嘛，啱嘛？點可以保持年青咧？各位係嘛？所以各位其實人都一樣嘅，原來我哋啲細胞係中意活力嘅。如果你諗住話俾你聽，我而家唔做啦，躺平啦，你試下你躺一日有咩結果啊？係咪精神充沛啊？相反嘅，個人仲懶洋洋。所以物理學都係話，動者就點啊？動者常動，靜者常靜。